啲細蚊仔。即係你嘅意思係你攞咗你老公嘅38萬走啊？係啊，你換埋電話號碼？係啊，我亦都冇翻過去。呢幾年啊？我呢幾年一直都陪佢創業，我自己開咗一間美容店，收入仲算可以。佢就開咗一間甜品店，但係開咗1年就倒閉啦。明後嚟佢食嘅用嘅都係我㗎，佢父母默認我同佢個仔嘅關係，佢父母未知道我係咪離婚㗎。佢唔知道你係咪離婚，佢默認咗你關係。咁其實你諗乜嘢啫？一個男人咁差，你仲喺度糾纏啲乜嘢啫？吓？覺得唔甘心咯。點唔甘心啊？有乜嘢唔甘心啊？有咩唔甘心啊？你覺得呢個男人有咩好啊？佢細你10年，嗰10年之後咧，你就西難經絕噶啦。知唔知啫？我為咗佢拋棄咗家庭，為佢掏空喺屋企嘅錢，幫佢去發展事業。咁你仲講得出去？我為咗我為咗佢拋棄家庭，我為咗佢掏空家庭，掏空屋企嘅家底，搬晒啲錢走去發展事業，你覺得咁冠冕堂皇嘅？其實，因為我付出咗咁多，佢講話講得好好聽嘅，我老公唔會。佢講話有幾好聽啊？就係因為佢講話好聽，你掏空咗你家底，你啲細路哥點算啊？你頭家點算啊？如果你掏空晒嘅？我頭家靠我老公咯。你頭家靠你老公，仲有你啲小朋友呢？我啲小朋友，我唔喺度，佢就會搞掂噶啦。女人都係需要情緒價值噶。嗱，咁呢個下邊嘅倒數第1米嘅係邊個嚟噶？倒數第1米嘅，想唔想八卦下？倒數第1米嘅。嗱，再連多個倒數第1米嘅，喂，係你又點樣啊，姐姐？我唔知道，啱啱先加入嚟。啊，點樣咧？你有咩見解咧？唔係，我啱加入。佢為咗我學煮菜。你係練錯啊？係咪啊？唔係，我頭先係練嘅，但係我啱入嚟，我唔知人哋發生咩事，我冇資格講嘢。咁你唔好練喎，你聽故事，你都唔知咩事，你練咗上嚟喎。唔係我，因為我自己有嘢想講啊，所以哦，你等等先啦，咁你等等先，你好啊簡潔。我冇嘢俾人哋講先，你好啊簡潔。你傻嘅點解我連咗上去嘅？阿簡潔，你冇嘢噶嘛？我連下呢個叫小燕子嘅。我死啦！喂，你好啊小燕子。你好。係點樣啊？小燕子作為一個評論員，你有咩見解啊？呢個姐姐，人哋同你分手啊，我覺得你冇咁傻啊！你之前都已經佢付出咗咁多啦，而家你仲想搵返佢啊？你咁樣落去，你只害咗你自己啊！你諗清楚你等等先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幫阿小燕姐姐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我仲差50個棒棒糖，如果有棒棒嘅幫我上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如果唔係嘅話屎梗啊今晚啊！你講。你不如諗清楚你下半生點樣去過啦，因為你前面你已經對唔住你個老公同埋你啲仔女啊，你而家仲要話搵返佢？你唔好搵，我勸你真係㗎，你唔好唔甘心，你放低佢呢個人唔值得啊！但係本嚟就係我喺今年發現佢出咗軌，喺網上識咗一個順德本地嘅狐狸精。我當時返到屋企啊，捉到佢哋喺度搞埋一齊。哦，呢個唔係狐狸精啊！咁我想問下咧，你講個狐狸精佢結咗婚未㗎？吓？我唔知佢結婚咗未啊？咁係咯，你又冇搞清。如果人哋男未婚女未嫁嘅，人哋唔叫狐狸精㗎喎。你而家係已婚之婦嚟㗎喎，你係有夫之婦嚟㗎喎。
係啊，同埋姐姐，我想知嗰個你所謂嘅小狐狸精係幾大咧？係啊，你要知道㗎。佢可能其實都唔知道你嘅所謂嘅男朋友有你嘅存在，首先係。同埋我唔知你呢個男朋友當時俾20歲吧。咁咪就係但係我咯。為咗佢拋棄我所有喎。咪你為佢你覺得正唔正常啊？人哋年輕有資本啊，如果佢更加有錢嘅，比你更加有錢嘅，佢肯定會同你分手啊，肯定會。因為姐你只係一個你話你為佢拋棄所有，咁係你自己傻咋？你諗下呢個男仔通過你嘅錢財，佢發展咗佢嘅事業，佢已經得到咗咁佢喺出邊嗰個唔係叫狐狸精，叫咩啊？我男朋友都首先個狐狸精知唔知道你嘅存在先？你有冇可能你嘅男朋友根本就係瞞住佢，佢係以一個單身嘅名義去揾呢個？都有可能㗎喎，因為喺你面前咧，你見到你個樣就係 auntie 嚟嘅啫喎。咩啊？人哋廿零歲，你三四廿歲㗎咯喎，你40歲，人哋廿幾歲啫喎。仲有姐姐，你諗下呢個男人先至細你10年，佢肯定仲要結婚生小朋友，而你應該都上4字頭，唔係話40幾歲唔可以生小朋友嚇，但係即係已經即係呢個機率或者呢個可能我性。生得好靚㗎喎。唔係，阿姐姐，我唔知你靚唔靚，我亦都冇否認你仲可能仲可以生等等啊嚇。但係即係當一個男人有咗條件嘅情況下，你覺得佢會唔會選擇一個又後生啊？又可以生個優質，所謂啲叫優質啲、優生優唔率。係我生得靚，佢都唔會追我啦。佢點解會追你呢？第一呢，可能佢有戀母情結；第二呢，就係因為呢，你有米，唔係你有米，係你老公有米。佢一時情含啫，因為佢冇揾到更加好嘅，佢咪揾住你先咯，姐姐。同埋呢個人有咗錢之後，保養得好，我睇嚟先你覺得30零歲。佢再揾一個比你更靚嘅男先？首先我問你，一個後生你10年嘅男人嚇，如果佢有咗錢之後，你覺得再揾一個比你靚、比你後生嘅容唔容易先？你俾到啲乜嘢價值佢啊？我想問下你，隨住年紀嘅老去，你40歲嘅青春年華，我想你仲能夠俾多幾多年嘅情緒價值佢啊？最多俾多10年咧，你已經係西盡難絕啦，係咪啊？我有錢，我可以幫佢。咁如果呢個順德妹比你更加有錢呢？係咯。咁我個父親呢？咁我知道你付出啦，但係你心甘情願嘅喎，你自己咁多錢嚇？冇人監住你付出。俾咗咁多錢，佢個創業都係我俾嘅。咁問題係佢創業失敗啦嘛。如果佢創業好嘅，佢已經一早就飛咗你啦。佢而家死蛇爛鱔啫嘛，佢冇揾到好嘅人。你明唔明人哋講嘢㗎？都係嗰個死人順德妹，聽講話佢屋企幾有錢嘅，佢蝕咗我10幾個。咯。咁就係因為人哋有錢啊嘛，你要強大起嚟咯，除非你富有過呢個順德妹咯。順德嗰啲人閒地都要200-300萬身家㗎，你有冇啊？有錢過你又後生過你嚇，咁有錢仲做咩？仲要出嚟勾3搭4啊？咁我都話啦，可能人哋唔知啊，姐姐。都唔知你存在，好冇？點解你唔係話你男朋友先，你係話個順德妹先呢？我想問。啊，呢個朋友仔講得好啱㗎。啊，你幾靚都靚唔過你幾靚都敵唔過青春嘅。你又唔係明星，就算明星花無百日紅，就好似我咁樣咁靚住五台山唔係，呸，靚住五台山嗰個釘咗啦。我根本就唔會咁樣。我靚住珠三角啊，我都唔夠膽點樣啦，係咪先啊？我都有老嘅一日啦，你睇下我已經夠靚㗎啦噃，唔通你靚得過我？我屋企有大合照嘅，佢嚟我屋企肯定見到嘅。佢依家就係做人哋嘅2+1個死人狐狸精。你死人狐狸精都冇用㗎。佢喺我屋企同我男朋友做嘅時，佢肯定睇得到我哋合照㗎。佢點解唔知我存在啊？佢擺明就係2+1。話你係咁你同你老公離咗婚未啊？你之前嗰個老公，佢未離婚㗎。你自己都未離婚，你唔能夠咁講人哋啊！係咯。你哋文明啲你講啊，唔係等下呢啲人又懟我噶啦，又話我靚住五台山，又話靚住乜嘢啊？我成日同我姊妹咧講一句説話嘅，有時候我堂堂都有婚紗照嘅，但係我仲婚紗照啊？你照乜鬼啊？你結咗婚你仲免質婚紗照？你明啊？我同我男朋友照嘅婚紗照。你明？你成日都話你靚，我想問啊，鮑魚魚翅啊嗰啲啊，都好多人都食唔起啦。但係啲人食餐食啊都會厭㗎，大姐。
你要明白，你話你自己靚，但係有人都仲靚過你。你靚得過我？你靚得過我？咁又即係啊！係你覺得你小資本，你覺得你資本夠，但係有好多人比你資本仲要更加好。所以咧，你只係唔甘心，仲要係未離婚男朋嘅，友佢有你仲要活力啊！依家就係講嗰個死人活嚟精，你冇咁話係你男朋友嘅問題，你男朋友嘅問題。你自己都未扯過證㗎，你仲話人哋狐狸精，你仲話人哋咩少少咩嘢？而家你自己啊，男朋友比我老公好嘛，因為俾你老公好，俾你老公好啊！我有我男朋友就唔會咁樣。你稍為有少少人性啊，你明知唔知啊？你稍為有少少人性啊，你都唔會全部錢攞埋走啊！我想問你，如果你明知呢個男人係就係為咗你嘅錢，你係咪都願意繼續咁樣去扶持佢先？首先我問你，即係佢唔同呢個順德妹去繼續同你，但明擺住就係為你錢，你係咪都制？係，我知我對唔公佢哋。咁你就真係明顯已經係入咗坑，佢已經俾人精神 PUA，佢唔甘心啫嘛而家。咁你上嚟揾小英做乜嘢先？而家小英就剃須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我一下子咧我又激動啦啫。其實姐姐咁樣分咗仲好啊，對你係一個好處嚟㗎。如果你繼續其實救咗你啊，姐姐。係啊，係，但係好明顯而家咁樣聽落，呢個姐姐其實就係真係不理所有戀愛腦咯，無啦啦咁樣咯，然之後甘心咯。如果係我又冇問你如果係咁哋。就好難救啦，好難救啦真係。如果係單純，如果你話淨係咩錢付出呢啲嘢都仲咩嘢？如果你直情係明知一個男人去呃你、去氹你、去對你冇法要一齊嘅話，就可以聽我講埋先。我聽你講，你繼續講。我為咗佢拋棄咗家庭，我為佢掏空咗屋企所有嘅錢同佢發展事業。佢依家話同我分手，仲話我同佢一齊係違法嘅。點解佢用我錢嘅時候佢唔話違法啊？人哋唔好放把刀你條頸度嘅拎命，我仲叫我放過佢個仔，我幫佢個仔開店嘅時候，佢點解唔叫我放過佢個仔啊？呢個世界上咧有利可圖嘅時候咧，你都係神嚟嘅。你話我依家應該點算啊？因為你而家無利可圖咯，你嘅利大於弊，你個弊大於利咯，所以佢咪乜嘢咯？佢咪權衡利弊咯。因為你哋大家都冇結婚，佢哋都有選擇嘅權利噶嘛，啱唔啱啊？嗰個死人活嚟精唔知俾我男朋友灌咗咩迷魂湯。你明啊？我講兩個比喻俾你聽啊。其實咧，你依家嘅比喻咧唔好聽嘅就係你報應嚟啦，好聽嘅就係上天就拯救緊你啊，知唔知？係啊，上天喺度眷顧你啊，真係嘅。你我拉遠啲先，我照照鏡先啊。上天其實咁樣分開係好事嚟㗎。上天真係喺度眷顧你，唔係講笑嘅。因為咧喺你而家你仲未離開你老婆仲未離開你仲未同我老公離婚嘅時候，你及時抽身，你仲有機會翻去。你快啲死要補翻嗰啲嗰幾廿萬身家。佢翻佢老公度係冇可能㗎啦。佢狐狸精勾到顛三倒四嘅。你依家開間美容院仲喺度做緊有營業額嘅情況啊！而家佢心裏好偏激啊佢。係啊，你明你依家唯有嘅唯有幾個。你而家唯有講一句説話㗎，你唔甘心咧。哦，佢蝕咗10幾萬啊！佢話。跌咗10幾萬，你咪呢個咪教訓咯，攞錢嚟做教訓咯。你依家開緊檔，你有本事揾錢噶嘛？你同翻你前夫又冇可能噶，同翻你老公又冇可能噶。但係你同呢個男人咧亦冇用噶。佢唔還得到噶啦，除非你有轉帳記錄嚟起訴佢，姐姐，你可以攞得翻嚟嘅。如果你有轉帳記錄嘅，你可以揾個律仔。阿小律啊，係咪你哋叫嘅？留啲證據啊，嗰啲嘢睇下有冇辦法可以攞翻。我只係要佢翻我身邊，同嗰個狐狸精撇清關係。你都戇居嘅，咁撇開一個，仲有第二個咧？唔係啊，咁你啊！個靚女仲有一個問題啊，我當佢而家同呢個順德玩完啊，佢而家翻嚟啊，見到佢遇到下一個又好嘅，佢又走噶啦，冇用噶。係啊，佢翻嚟你都唔好要啦。小英佢叫你幫佢諗辦法叫個男人翻嚟喎。冇可能嘅，姐姐，你見唔見得到啊？上邊嗰啲全部女人連你嘅，都冇男人連你啦。都知道咧，呢個男仔咧係精神 PUA 緊你，你唔好咁傻啦！你自己又有美容院，自己咧有翻嚟你都唔好要神得妹真係好衰嘅，專做人哋嘅狐狸精。
咁你衰唔衰啊？衰先頭咋？你先係狐狸精啊！你仲有婚姻之內㗎，人哋男未婚女未嫁啊，姐姐。真係最搞唔明點解你唔係順德妹賠翻錢俾我先啦話個順德妹嘅真係。你唔可以叫人哋順德妹賠錢俾你㗎，叫你個死鬼小鮮肉啦，賠俾你啦。嗱，人哋都冇素質嘅呢個人，啱先經過呢個阿叔一鬧咧，個個人都唔夠膽爆粗。鬧啦喐啦，而家都。唉，你唔可能噶啦，姐姐，你點解要問啫？其實我覺得你三觀你都唔正嘅喎，今日。唔係順德妹，我男朋友就唔會係咁，咁我想問下你唔係個，順德妹啊，冇呢個順德妹，所以應該係順德妹賠俾我。佢仲有其他女人㗎，呢個天下間冇呢個順德妹，仲有其他㗎，因為你男友對你已經厭倦啦，你冇你男朋友冇利用價值啦，知唔知啊？可能上仲有廣西話唔係啊，你男朋友真係唔愛你，佢翻嚟都冇用，我同你講。你有冇聽過仔死仔還在嘅？好明顯呢個姐姐都問咗佢咯，佢就係話佢總之個人要喺隔離就得啦，就算我明擺住呃我錢為我錢，總之你個人喺隔離就得啦。但係問題係你冇咁樣嘅資本啊嘛，你而家窮啊嘛，你唔夠人哋鬥啊嘛。冇錢。